呢期打嘅係孫策，我唔怕同你講，同我對戰，佢嘅大招除咗走佬之外，冇任何作用。我咁講，大家可能會覺得我喺度吹水，但係唔緊要，識我吹水強嘅人都知，我平時除咗吹下水之外，真係好強。反哥坦白講，四甲之前我真係唔應該出嚟同佢搶線嘅，因為真係唔夠佢抽。但問題唔大，憑我精準嘅手法同超強嘅意識，搶二級最全身而退可以話係如魚粉醬，真係講笑。點解嚟想殺我？冇咁容易。好，有啲意思吓。依家呢個孫策我正式宣布佢。好，經過我幾輪嘅死亡生試探，依家呢個孫策嘅實力，我可以話係了如指掌，因為知己知彼先可以百戰百勝。正所謂若洗其面目，先洗其瘋狂。送幾個人頭係要等佢衝昏頭腦，唔係因為我屎。呢個係一個戰略性嘅問題，唔係屎唔屎嘅問題。佢應該仲喺度。嗱，你啲伎倆已經俾我識破啦，唔喺度故弄玄虛。等我成為呢兩個兵線種個膽，我就衝入嚟嚼你。嚟，真係估唔到佢可以避開我嘅疑判。唔使驚，重劍我俾佢擊飛，推佢，推唔到就立即掉頭，唔好死牛一邊頸，踢佢一嘢再121收佢皮。依家呢個孫策見我把口硬得嚟又鬼咁犀利，已經唔敢同我正面交鋒，走咗嚟中路想恰我啲隊友。兄弟你頂住，我轉個彎就到。我一技能一個飛鏢，再一技能反速尋達，搞掂咗一個重劍推，等佢減速。話時話呢條屋契走得都幾快，如果咪有個閃，可能真係追佢唔到啊！經過開頭嗰幾波，連送3個人頭，我依家一見到陳血真係零舍興奮。但你都咪當我傻嘅，我已經計劃好晒啦，攞埋個人頭再全身而退都仲得。喂，我勸你冇咁衝動，我放低你就好閪冇面嘅話你知。呢波睇咁嘅氣勢，我呢個塔對面班有可能要勢在必得。反哥定啲嚟，我吹水強都唔係浪得虛名喎，1抽5都係經常嘅事。雖然佢哋百幾人喺度，但我眼都唔眨下衝出嚟。唔使驚，一個重劍推入嚟，3個點睇啊，僆仔？